Hello，大家好，阿 Winnie 啊，今日嚟咗清遠，介紹清遠嘅青日雲景度假酒店。今次住嘅房係1790號房，帶大家 room tour 一下。咁呢間叫做專享大床商務客房，咁有個40寸嘅大電視啦，有2樽水啦，有紅茶綠茶包啦，有個茶煲俾你煲水㗎啦。好，咁冷氣呢，佢呢就唔係分體式嘅，咁就係中央式冷氣嘅。好啦，呢個係開放式冇門嘅衣櫃，有2對膠拖啦，衣架啦，有套茶几啦。另外有個梳化方便你哋朋友一齊坐喺度睇電視啊，食下外賣都得嘅。咁另外呢，有張大床啦，今次呢張真係好大㗎，你睇下，有咁大張床。咁側邊呢，有插頭掣啦，或者 USB 掣都得嘅。好啦。咁可能開得燈太多啊，所以斬下。咁呢個係露台，不過呢就唔出得去嘅。咁對面全部都係民居。好啦，咁樓下亦都有間美宜街，方便你哋買蒸餾水啊，或者買啤酒啊嗰啲飲都得。咁都係一樣係民居嚟嘅，對面同頭先嗰邊係完全一樣，冇乜特別唔同。好啦，咁順便睇埋個洗手間先。開放式洗手盆，有2對一次性嘅拖鞋啦，風筒吹頭啦，應有用品都有啦。咁茶杯愛嚟啷口嘅。好，開咗眼燈先，開埋呢個。好啦，個廁所個鏡就係咁噶啦。好，另外toilet點解會有水呢？就因為我哋頭先一入嚟嗰陣時呢，就試個房嗰個熱水 O 唔 OK？因為你知啦，到夜晚黑唔 OK 嗰陣時，你先揾人嚟搞，真係好麻煩啦。沖涼液、洗髮水、護髮素都有㗎啦。咁手揸花灑、頭灑，不過頭灑如果個朋友高啲嘅呢，就會頂頭，因為太矮啦佢呢個。係啦，咁呢個沖涼嘅位置就係咁噶啦。好，咁呢間房呢，今日訂嘅價錢呢，就係352蚊。咁酒店價格有升有跌，可能你訂嗰陣時再平啲或者再貴啲都唔定。咁除咗個價錢係352之外呢，我今日其實係跟關鍵旅遊過嚟嘅。咁你亦都可以喺佢哋參加佢哋啲團都住到呢間房嘅。咁希望你喜歡 Winnie 嘅介紹。咁訂閱多啲，撳訂閱鐘仔多啲，share 俾朋友多啲，讚好多啲。咁 Winnie 就拍多啲片俾大家。希望你哋喜歡 Winnie 嘅介紹。多謝，拜拜。